近排咧就玩緊呢隻手機版嘅 G Generation，咁咧嚟緊呢個咧就係第一次嘅抽蛋活動，咁啊諗住拍下片啦，同埋呢個邊度抽蛋？呢度唔係隔離喎，抽蛋活動。咁咧好啊，好在咧佢有13,000石，起碼咧都有，啱好喎，13,000石可以抽4次喎。咁啊，其實講真，如果唔中嘅，講真，呢隻係好似話係全 game 最高攻，總之係最勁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啱啱送多三千石，所以夾埋有係咯，起碼可以抽40抽。咁啊，睇下有機會0.01% 嘅幸運啊，睇下有冇。因為我嘅期望咧就係、如果40抽裏邊咧有一隻 UR 咧算好啦，即係唔需要係突擊自由，乜都唔需要嘅。基本上我覺得如果我可以40抽中到一隻 UR 咧，已經係執到噶啦。但係我都覺得係，即係我就冇乜期望話特別想一定會中到嘅，因為我覺得就中唔到就係主角噶啦，已經係得個40抽。就係因為佢係活動嘅第一次叫做限定抽蛋，所以咧先至特登拍片，然之後抽嘅啫。之後都未必可能咁誠心。咁啊，是但啦，當係第一次活動慶祝下啦。咁啊，唔好佢100都係要直接10抽嘅。係啊，直接10抽，好，直接10抽，唔好講咁多。好，好似睇片會刺激啲喎。哇，咩特效都冇，好啦，已經覺得今次已經係死咗啦。第一抽已經係第一個10抽已經應該都99% 死咗，乜特效都冇。可以快啲啊？唔得㗎原來。哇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死晒！哇！即係第一個10抽就已經差到咁，我已經唔想抽啦，講真。感覺上好似有少少嘥。SR 呢個好似性價比高啲呢隻，還可以，算唔算差？就唔算差，講真，有一般啦。唔知點解有啲擔心下一轉會再差啲。即通常第一轉咁樣嘅情況底下咧，下一轉通常都唔會好得過呢轉。我冇啊，都預咗 all in 嘅，拍得條片都預咗，都係做個效果啫。我諗抽一次都要撈咁耐嘅。喂，真係一啲特效都冇啊，大佬！唔會4次都係冇特效啊嘛？唔係七到咁啊嘛？哇！真係一樣啊，大佬！真係一樣喎，兩轉係完全冇分別嘅喎。咁即係食咗屎啦已經。哇！R 啊，好正啊 R！ 喂，佢 R 還 R 唔好一樣得唔得啲嘢？真係抽過又抽中。幾得意嘅啫，鴨色吉姆，鴨色。哇，唔係話，OK 咯，我真係估唔到，我仲以為完全冇特效，一定唔會中添。咁如果中嗰個正義，我覺得已經係超額完成噶啦。如果唔係拍片，我唔抽噶啦，已經心滿意足噶啦，即係咁樣符碌都可以20抽中到隻 UR， 真係好符碌。哇！咦，好似好啊，咁咪好過上一轉得2隻 SR， 不過冇計，即係如果唔係拍片嘅話，我唔會再抽。係因為第一次慶祝活動先抽埋佢，但係點解會咁搞笑嘅？佢每一次抽蛋都要撈嘅，正義 UR。特別啊！喂，呢個畫面有啲料到喎，呢個畫面好似有啲料到喎。哎呀！哇，好似一次好過一次咁喎。係咪真係必中系列㗎？佢呢個畫面好似係必中系列㗎喎。
唔會係中埋正義係嘛？通常佢都係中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有啲料到啊！哇，好有誠意喎！今次我真係唔想再抽咯喎，真係中埋個主角咯喎，已經直接遊戲結束噶咯喎，可以正式入主線咯喎。咁樣中晒啲大獎之後，我冇咗個艦都冇所謂啊！有呢隻已經好開心啦！估唔到咁有效果啊！好彩有拍片啫，唔知係拍片有呢個運氣加成。哇！好似咁多 SSR 嘅，應該好似我睇錯。你睇咁多 SSR 嘅，跟住兩隻最耐。而家等下先，睇下先會條片啊喂。而家我睇下而家仲有幾多石先？4，哇得翻1轉啊！咁啊唔抽啦，講真，心滿意足啦。今次本身諗住抽唔到。本身諗住完全冇諗過抽中嘅情況，諗住係慶祝活動咁樣做個留念嘅記錄嘅啫。點知哎呀咁就中到啊！真係搞笑啊！真係算啦，唔抽啦，留翻4000石擲底先。